我會覺得喺呢個 camp 入邊有好多個同行者咯，我覺得係，即係有時會覺得行自己嘅路會好攰，咁但係我會覺得起碼呢一度有差唔多100位人，我哋大家嘅諗法都好相似，即係大家都會好無條件咁樣去支持、去鼓勵對方，我都覺得好神奇啊！我想突破我現時面對嘅一啲嘅情況啦，最近可能情緒唔係好好啊，冇乜勇氣去面對唔同嘅事情啦。但係呢個 camp 俾我有好多嘅新嘅思維去打破咗我慣常嘅諗法啦，亦發覺可能其實自己嘅行動力其實的而且確係應該要提升多啲啦。我覺得呢個 camp 都係一個好嘅時機俾我去沉澱啦。就係要知道自己同個世界，自己想同個世界有咩關係，因為唔係我覺得係咁就係咁，仲要你想係點樣，你先至會成為嗰個樣咁樣。所以跟住就覺得生活書院嘅功力好深厚啦，因為搞個咁嘅 camp 真係唔係即係籌備可能係幾個月，但係累積嘅嘢可能係好幾十年咁樣。書院呢個 space 好正，就係因為有啲 intern 喺度，所以我想講埋俾啲 intern 知，就係咧我覺得好好就係你哋可以去發揮自己 explore 自己嘅能力咯。我覺得呢個嘢係香港好少地方有，然後就係我 feel 到愛，然後我都好想 take 翻啲愛同埋幫人。我覺得就係喺一個好迷茫嘅時代啦，可能好多人都因為有太多選擇，有太多 distraction 而唔係好知道自己方向係啲咩嘅時候，有啲人就會訴諸於宗教啦，有啲人會訴諸於邪教啦，甚至然後有生活書院呢一個非常之善良但又唔係邪教嘅地方，我覺得係香港呢一刻我哋需要拼命去守護嘅一樣嘢。都好影響咗呢個係啦，我覺得喺香港可以出現一樣咁樣嘅嘢係非常之難得同埋重要噶啦，咁樣係啦，呢個係我好深刻嘅一個體會。今日心情點啊？好開心雀躍啊！早晨啊，各位，歡迎大家嚟到生活行者營啊！大家係為咗啲乜嘢而嚟行者營嘅？升級版我要換上係一個點樣嘅動作？我諗起耕田嗰個深耕嘅動作，跟住順便藏落去。我自己心目中嘅升級就係唔好去 set 一個標準或者有一個規範，乜嘢係最完美嘅升級咯，而係自己去 go with the flow。你對於你身邊嘅人咧，未必係好認識住嘅。譬如我都只係識2-3個人嘅名啫。咁所以咧，接住落嚟呢個遊戲咧，就俾大家認識下對方。我咪甜㗎。Yeah, you are sweet。我哋到底係可以喺幾短時間之內咧諗到啲新嘅 idea 啦，同埋同一個地方產生連結，同埋咧亦都係應該有一啲變化咧，係即刻就出現咗嘅。升級咧，大家可能用一個時代一啲物質啦、科技啦，大家亦都再深入去思考一下點樣睇可能性嘅。你可以唔 perfect 嘅，其實每個人都有 limit 嘅。大家面對緊嘅處境，真係有人同你一齊同行咯，即使唔係同一個行業。因為今日咧早餐食咗條蕉嘅關係啦，咁就真係有啲肚餓，所以咧我哋不如試下擺一條蕉啊！身體嘅感覺會係點嘅咧？擺個 pose 嚟睇下。哇！點解要寫2個字咧？就係如果我真係有呢啲賤嘅，有呢啲人渣喺身邊遇到咧，就算我哋要鬧佢咧，都寫得好啲。當我喺度練嘅時候咧，就令到我嗰個好急促嘅心咧就放慢咗。
咁但係我哋從來冇探究過，點解菠蘿包呢個字入面有菠蘿，但係個菠蘿入面係冇菠蘿，老婆餅入面係冇老婆。當我哋睇我哋同其他人同我哋嘅世界係同一件事嘅時候，我哋做嘅嘢應該唔會覺得係自私或者係有蝕底。究竟你係屬於啲乜嘢呢？係啦，除咗你係屬於消費鏈、屬於生態鏈，仲有啲咩喺日常生活中其實你 actively 參與緊？愛因斯坦話自己唔係因為自己聰明，所以解決到一系列嘅問題同困難，而係因為咧佢願意咧去同嗰啲問題咧去糾纏，用長啲嘅時間咧去面對嗰啲嘅問題。我好感動嘅原因係因為好多謝佢喺全世界嘅人都質疑我嘅時候咧，佢係唯一一個咧冇問過任何嘢就相信我可以做到嘅人。對於我想做嘅事，佢可能唔太清楚我做緊乜，或者唔知道係啲乜嘢，但係呢，佢都一直好支持我，因為佢係以我嘅快樂為第一位。直到而家，我都覺得能夠成為佢個女係我最大嘅福分。多謝契爺代替爺爺，示範俾我睇生活應有嘅態度，練習喺小事上面改變自己，無論遇上開心定係唔開心嘅事，都努力維持生命向上嘅軌跡。呢個世界其實就係由 wish 去組成，咁所以我哋亦都喺今日呢個時間，又嘗試一齊諗下呢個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嘅 never 入面，我哋又想營造一個點樣嘅世界呢？